焊接對我嚟講係一個充滿挑戰同埋機會嘅道路。呢一種工藝需要無數嘅技巧同埋細節，先至可以做出完美嘅作品。我18歲之前做每一件事都係得3分鐘熱度，得過且過。爸爸都係做焊接呢一行，喺工作上面跟佢學咗好多唔同嘅焊接技巧。佢亦都教識咗我好多人生道理。佢成日都講要敬業熬業，但我會講仲要敬業樂言。無論做咩都要以敬重同埋喜樂嘅心去做。有一日，我得到一個參加香港選拔賽嘅機會，爸爸同埋公司都好支持我，鼓勵我去參賽。最後成功代表香港出戰世界技能大賽，成為人生嘅轉捩點。每一次嘅訓練都係鍛鍊我嘅意志同埋技藝，而我嘅目標係拎到獎牌。焊接需要完美控制溫度同埋成型，任何嘅誤差都會影響成個結果。訓練係艱辛嘅，但令到我明白一個道理，就係盡力做事，不妨一試。我細佬見到我喺國際舞台發光發亮，未來都希望學習焊接去參加世界技能大賽。我嚟緊會去考國際牌，同埋繼續深造裝備自己。亦都希望繼續喺建造業發揮我嘅專長，勇敢追尋自己嘅夢想，就已經係英雄工匠。等你嚟創造自己嘅未來。周樂賢，你兌現咗你嘅承諾未啊？過咗你想過嘅生活未啊？